喺外國自己一個湊 BB 嘅媽媽減肥日記 Day 2，今日係11月20號，同 BB 起咗身之後諗住去散步，但係太凍啦，咁啱有巴士到，咁就即刻上車去 shopping mall。琴晚半夜開始肚餓，但係 BB 一直扭計，扭到5點鐘，所以分散咗我啲肚餓嘅感覺。只要你習慣咗有飢餓嘅感覺，咁你就一定可以減到肥。唔知你哋餓嘅時候會唔會瞓唔着呢？我幾 enjoy 啊，因為起身個肚會空溜溜。今日早餐係杯咖啡。相比起減肥方法，我認為減肥嘅心態好重要。當你諗起減肥嘅時候，你會唔會第一句就諗好辛苦啊？當你每做一件事嘅時候，你要從心底裏中意，你先會做得開心輕鬆。減肥都一樣，如果你覺得好攰、好難、做唔到、好辛苦，咁你可以試下轉換想法。減肥令我開心、健康、自信，可以揾到輕鬆唔攰嘅方法二手。當你心態集中喺正面嘅感覺上，你嘅行為就會改變，你自然會選擇健康食物，而唔係我要戒口我忍口。當我有好想食嘅嘢嘅時候，我都會適量去食，唔好逼自己，要令自己開心先最重要。今日我食咗芝士。仲有一樣我覺得好重要，就係食物落肚嘅時候嘅感受。例如食芝士，你會諗哇好肥喎，好高脂肪喎，咁你嘅身體就會幫你增肥。唔知你哋發唔發覺，越瘦嘅人真係食極都唔肥，因為佢哋打從心底會相信自己越食越瘦，將咗愛你瘦嘅信念轉變為正面，你身體都會接收到信號，自然就會瘦落嚟。今日嘅晚餐同琴晚一樣，午餐同晚餐之間我食咗條番薯。今日啲牛肉比琴日多，但係食完之後仲更加肚餓。但係我好中意呢種肚餓嘅感覺，因為我知道身體喺度做緊嘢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，如果大家對減肥有煩惱嘅，留言話俾我知。